呢間可以話係廣州平靚正碟頭飯嘅完美結合體，仲有佢哋16蚊嘅炒牛河，真係完全可以征服我啊！好啦，各位，今日去嘅呢間呢，應該係好多朋友喺公演前上班嘅飯堂，冇人影我嘅，我哋埋位。呢度個環境就好 old school 啊，每個角落頭咧都似乎話俾我知呢度係飯堂，好勁啊！你哋啲鑊氣，哇，薯仔炆雞啊呢個，咁足料啲16蚊，你睇下呢個份量，呢個色水真係太掂。我終於知佢呢個點解叫飯堂啊，好好食啊！16蚊咁大個份量，好鬼掂啊！入嘴係搭嘴嗰隻啊！哇！呢個鑊氣衝晒添，呢個應該係20蚊以下牛河嘅天花板。唯一唔好咧，我覺得佢芽菜多咗啲，你睇下，但係個份量真係好足，16蚊牛河，犀利呢個，捲死隔離啲同學，真係冇幾個快餐店現點現炒啊，仲係10幾蚊，真係炒死佢啊！睇下呢個鮮菇炒滑雞，睇下個啲餸仲多過啲飯啊！哇！你睇上邊打晒芡。佢呢檔啲小炒真係好有味嚟嘅，全部都係現炒，而且勁有鑊氣，好辣嘴，一啲都唔輸蝕嗰啲大排檔。呢間嘢如果喺我樓下，真係絕對係日日食嘅。咖喱薯仔炆雞咧就好有食慾，但係佢個色水咧就會偏深啲，應該係加咗豉油之類嗰啲。咁樣整啖先。我第一次喺咖喱裏面食到好強烈嗰種醬汁嘅味道，家庭版嘅咖喱，同埋你睇下佢雞丁嗰啲位處理得好似嗰啲雞胸肉咁啊，佢唔會話用嗰啲肥淋淋嗰啲雞，呢點我好滿意，唔係講笑。呢間嘢喺我樓下，注定都係飯堂嘅存在，真係分分鐘自己煮咗佢呢個價，有份量又抵，鑊氣又足又平。開咗幾耐啊？9年啊！16蚊個牛河真係捲死晒成條街喎，真係。咁平16蚊牛河，即係你哋冇上平台嘅，自己送外賣啊，好似都城咁啊，仲係啊！睇下呢間嘢12點未到就已經飯堂跡象啦。